听我天父多谢你，因为你系掌王权嘅主耶稣有天上地下所有嘅权柄，所以我哋呢系唔需要惧怕。耶稣已经赐俾我哋权柄，可以践踏蛇同蝎子，有胜过仇敌一切嘅能力，断无有什么能害我们。我哋唔需要怕任何嘅邪灵，因为耶稣系得胜嘅，耶稣系万王之王、万主之主。邪灵呢系在神嘅脚下嘅，邪灵喺神嘅权柄之下，毫无权柄、毫无能力嘅。 耶稣帮助我哋深信你嘅大恩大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神你系得胜嘅，耶稣系得胜嘅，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哈利路亚，赞美耶稣。 我深爱你，主啊，帮助我哋将整个生命献上俾你。求你掌王权，求主耶稣掌王权，耶稣作王作主，耶稣喺我哋生命中作王作主，掌管我哋嘅生命。主耶稣与我哋同在，多谢天父神，你系全能嘅神，所以我哋唔需要惧怕邪灵，唔需要怕任何邪灵嘅攻击。只要我哋同你有亲密嘅关系，同埋处理生命中任何嘅罪。如果我哋生命里面有罪，有负面思想。 求主耶稣帮助我哋真心悔改啊！如果我哋对于神有怨恨嘅、有埋怨嘅，求主赦免我哋，又帮助我哋睇到神系私恩嘅、系爱我哋嘅，我哋就求主帮助我哋将嗰个对神嘅负面或者埋怨咧系攞走，而系咧深信神嘅爱，深信神嘅大恩。如果我哋对人有啲怨恨，对人咧有不饶恕嘅，求主帮助我哋睇到。 问题喺佢嘅身上，佢哋有罪，佢哋系佢嘅问题。我唔需要孭住佢嘅问题，佢伤害我，其实佢唔能够攞走神嘅恩典嘅，所以我哋就怜率佢哋。其实佢哋都系受咗好多伤害，所以会伤害人。我就怜率佢，去祝福佢，饶恕佢。求主帮助我哋饶恕嗰啲好难饶恕嘅人。求主帮助我哋放低呢啲对佢哋嘅怨恨，佢哋唔能够伤害我哋嘅。 我哋满有神嘅恩典同埋爱，我哋系蒙福嘅人，我哋就可以开开心心、平平安安。多谢主耶稣，感谢主耶稣，耶稣作王，耶稣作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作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 Smile, Jesus, halleluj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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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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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llelujah Halleluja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Hallelujah Hallelujah so Hallelujah Hallelujah

主你系作王嘅，主你系万王之王、万主之主。哈利路人，感谢天父，神你作王嘅。求主赦免我哋一切嘅罪，我哋一切嘅污秽，所有嘅喺心中嘅污秽，所有嘅淫念。求主赦免我哋，帮助我哋憎恨呢啲罪恶，憎恨所有负面嘅思想、负面嘅情绪，所有嘅淫念污秽，所有嘅负面思想、埋怨憂憂慮啊、忧忧虑啊。 担心啊、烦恼啊呢啲嘅意念都系出于不信嘅，不信嘅就系罪。求主帮我哋信靠你系掌权嘅，我哋爱你，你就一定祝福我哋嘅生命。我哋嘅答案处理生命就系爱神，遵从神，神就自然祝福我哋嘅。多谢主耶稣，感谢天父，多谢耶稣，感谢天父，多谢主耶稣嘅大恩，多谢主耶稣嘅大爱。我奉主耶稣基督嘅圣名吩咐。 任何人里面有任何邪灵都要离开，奉耶稣基督嘅圣名啊！所有任何嘅邪灵都要离开。如果之前有拜过偶像嘅，我哋自己可以讲啦。奉耶稣明啦，我斩断。当我哋讲斩断嘅时候，个心真系恨恶呢啲邪灵，完全拒绝佢。即系话我奉耶稣明咧，斩断同观音嘅邪灵嘅关系，系心里面恨恶魔鬼使用观音呢个观念去害好多嘅人。 我哋个心就话，我要斩断同观音嘅邪灵嘅关系，同佛嘅邪灵嘅关系，同道教嘅邪灵嘅关系。如果有拜过偶像嘅，契过观音啊，契过边个咧？啊，契过黄大仙嘅，奉耶稣嘅名，叫我哋斩断呢啲嘅契约，憎恨呢啲嘅邪灵，奉耶稣嘅名，啊，黄大仙嘅邪灵要离开，所有嘅偶像嘅邪灵，淫乱嘅邪灵，离开所有污秽嘅邪灵，都要离开。 求主释放我哋嘅灵，让我哋呢全心遵从神，全心爱神，跟从神行神嘅路。神嘅路呢，比天更加高嘅，天怎样高嘅地，照样神嘅意念高过我哋意念，神嘅道路高过我哋道路。当我哋行喺神嘅路上呢，必然得福，必然得胜嘅。多谢耶稣，多谢天父，奉耶稣嘅命。任何人里面有邪灵嘅，我吩咐你要离开。 奉耶稣基督嘅圣名，任何嘅邪灵，我吩咐你，你要离开，你冇再冇权势。奉耶稣嘅名，你再冇权势，你必定要离开。多谢天父赞美天父，耶稣系得胜嘅，耶稣系掌王权嘅，耶稣已经赐俾我哋权柄，可以践踏蛇同埋蝎子，有胜过仇敌一切嘅能力，断冇有,有什么能害我们。多谢天父嘅大恩，多谢天父嘅大爱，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多谢耶稣。 感谢耶稣，耶稣作王，耶稣作王，耶稣系掌权嘅，耶稣系满有能力嘅。我哋靠住耶稣，亦都有呢个权柄，可以践踏蛇同蝎子，胜过仇敌一切嘅能力。奉耶稣嘅名，所有嘅邪灵都要离开，所有嘅邪灵要离开我哋嘅心灵，离开我哋嘅身体，离离开我哋嘅意念。我哋嘅意念如果受 罪嘅影响受邪灵嘅影响嘅呢啲邪灵都离开，让我哋信靠耶稣，时时活在平安喜乐之中。虽然世上有苦难，但我哋依然深信神嘅大恩大爱，我哋就选择正面嘅思想，正面深信神你嘅大恩大爱，神你嘅恩典够我哋用嘅。我哋唔惧怕死亡，唔惧怕疾病，唔惧怕逼迫,迫，唔惧怕人对我哋唔好，因为神必定保守，神必定祝福嘅。 多谢主耶稣，所有嘅邪灵都要离开。多谢天父，耶稣叫我系得胜嘅。哈利路亚！多谢耶稣，感谢耶稣。哈利路亚！耶稣作王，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好嗱，咁我哋再祈祷下，我哋投入相信，好重要就系深信神系掌权嘅。我哋可以有一个咁嘅图画，神咧将魔鬼踩脚下，佢一啲力量都冇喺神嘅眼前，神将佢踩住。 咁我哋咧就深信，耶所以都俾我们权命，践踏蛇龙蝎子，就践踏邪灵。真系呢只脚踩落佢嘅头上，我深信佢一定要离开。我听晒神嘅话，神喺我里面咧完全掌权，即系话我嘅心、我嘅思想、言语、行为，我愿意听晒神话，行晒神嘅路，遵从神，爱神。 亲近神，侍奉神，神一定喜悦。神喜悦嘅时候，神就同我哋一齐。神同我哋一齐呢邪灵自然要走嘅。OK，嗱、啊，我哋喺呢个时候呢，将自己生命献上俾神主耶稣，我将我哋嘅生命献上俾你。我整个心思、言语、行为，我整个生命嘅路向，我整个生命嘅目的，全部放在你嘅身上。神啊，你喺我哋生命有奇妙嘅计划，你所定嘅日子，我尚未到一日，你已经写在你嘅册上。 所以我哋深信，我哋嘅生命系有意义，系有目的嘅。我系可以祝福多人嘅，我可以被神大大嘅使用嘅。我就将生命献上，大家可以用只手，将自己即系代表将我嘅心，我哋嘅生命献上俾神，向神系去举起，将我只手好似将我心献上俾神。神啊，我愿意听晒你话，我愿意遵从神，我愿意爱神，我愿意亲近神。我将我生命献上俾你，求主悦立，神你一定欢喜嘅。 当我哋将生命献上，你一定欢喜嘅。我愿意放低晒啲垃圾，所有负面思想，我哋有嬲人嘅，有怨恨嘅，有埋怨嘅，有有负面嘅思想，我哋放低晒。我哋有不顺嘅，求主帮我哋放低。我哋知道神系掌权，神一定负责我哋整个生命嘅。神喺我哋生命有奇妙计划，神喺呢个世界嘅历程，佢嘅计划都成就。我哋睇到圣经所预言嘅耶稣要嚟，耶稣真系嚟。 圣经讲到耶稣会钉十字架，耶稣真系钉十字架。圣经讲到耶稣钉十字架之后，耶路,耶路撒冷被毁灭，真系被毁灭。然后以色列人被赶散，又真系被赶散，又会焦罪，又真系被焦罪。我亦都睇到近代嗰啲一路应验，圣经好多嘅预言一路应验。所以神嘅应，佢一定应验嘅。我哋就深信神话，神为爱佢嘅人所以预备系眼睛未曾睇见，耳朵未曾听见，人心未曾想到嘅嘢。所以我必定有神嘅。 同在，同埋祝福。当我哋爱神嘅时候，神就为我哋预备我谂都谂唔到嘅恩典啊！叫我完全然得胜。哈利路亚！多谢耶稣，我将生命献上，魔鬼再冇权势。我奉耶稣名，践踏蛇龙蝎子，践踏魔鬼嘅势力。奉耶稣嘅名，你要离开。奉耶稣嘅名，所有我哋嘅罪要离开，我哋嘅负面思想离开，我哋嘅忧虑离开，我哋嘅烦恼离开，我哋嘅情绪嘅问题离开。让我哋日日选择起乐。 我谂到神嘅大恩就起落。我谂到神有好多礼物赐俾我哋，我哋就欢喜快乐。我谂到神喜悦我哋亲近佢，我哋就起落。我谂到神咧会祝福我哋，我哋就起落。我哋都求主赦免我哋所有嘅罪，我哋知道罪有破坏性，罪会俾魔鬼留地步。求主赦免我哋所有嘅罪，洁净我哋嘅灵魂，洗干净我一切嘅罪。当我哋真心悔改，神一定拯救我哋赦免我哋，叫我哋能够得胜。 奉耶稣嘅名，所有嘅邪灵，你再冇权柄喺我身上。当我哋听晒神嘅话，所有邪灵你都要离开。所有观音嘅邪灵、佛嘅邪灵、黄大仙嘅邪灵、道教嘅邪灵，或者任何庙宇嘅邪灵，或者任何喺屋企拜祖先带嚟嘅邪灵，我哋系应该啊纪念祖先啊感谢祖先为我哋所做一切，但我哋唔应该拜祖先嘅。 奉耶稣嘅名，拜祖先带嚟嘅邪灵，或者系屋企曾经有地主啊，有啲任何嘅偶像嘅呢啲嘅邪灵都要离开。任何庙宇嘅邪灵，或者细个时候曾曾经契过任何嘅偶像嘅呢啲邪灵都要离开我們。我哋斩断呢啲嘅契约。奉耶稣嘅名，释放我哋嘅灵，让我哋飞去神嗰度。想象自己飞去神嗰度，魔鬼就要离开我。我飞去神嗰度，我跑去神嗰度。 我拥抱耶稣，耶稣拥抱我，我就得平安喜乐啦。耶稣呢一阵拥抱我哋，多谢耶稣，多谢耶稣，多谢天父，耶稣拥抱紧我，耶稣好欢喜，耶稣见到我就欢喜啦。耶稣见到我喜爱神，神耶稣就欢喜啦。多谢耶稣，耶稣系接纳我哋嘅，我哋真心悔改，神一定欢喜嘅。就算我哋未够完美，我哋就系神啊，你帮我啦，帮我更加去处理罪。 更加放低罪嘅问题，我哋就越能够得到神嘅平安喜乐。多谢耶稣嘅大恩，多谢耶稣嘅大爱，多谢天父同我哋一齐。感谢耶稣，多谢天父，赞美天父。奉耶稣嘅名，所有邪灵都要离开，任何嘅邪灵都要离开，让我哋得释放，得自由。啊，你嚟！ 我哋可以开心快活，哈哈哈，哈，喜乐都有一个方法，邪灵会走嘅。奉耶稣嘅名，所有邪灵要离开，我哋可以充满喜乐。啊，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大家可以喺个心嗰度吹出嚟，将啲重担吹晒出嚟。啊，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多谢天父。啊，哈利路亚，多谢耶稣。啊，利路亚，多谢天父，多谢耶稣。 感谢耶稣，耶稣系得胜嘅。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赞美耶稣，赞美耶稣，哈利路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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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谢耶稣。 多谢天父多谢天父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哦利路亚哦喂哟喂哟哈利路亚喂哟喂哟哈利路亚喂哟喂哟哈利路亚给东亚给大西 da center say hallelujah da center say hallelujah da center say hallelujah say hallelujah when you when you hallelujah when you when you hallelujah when you when you hallelujah 荣要归于主命。哈哈哈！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基督已经得胜，哈哈哈！多谢天父，多谢耶稣，耶稣已经得胜，耶稣已经,稣已经作王，奉耶稣嘅名，所有邪灵都要离开。 任何嘅邪灵都要离开，我哋系属于耶稣嘅，耶稣掌王权，耶稣居住喺我哋心中，我哋嘅心里面有呢个信念，耶稣而家居住喺我心中，耶稣话晒事，我让耶稣话晒事喺我生命中，耶稣掌权，耶稣我跟从耶稣嘅决定，跟从耶稣嘅心意。 耶稣所喜悦嘅，我就跟住去做。我哋嘅心里面让耶稣完全掌王权。我哋可以一路扫下你嘅心口神啊！你喺我心中掌王权，耶稣喺我心中运行。邪灵要离开我，邪灵要离开我，完全离开我啦！你可以吹出嚟嘅，奉耶稣名呢，吹嗰啲邪灵呢离开，所有嘅邪灵都要离开，所有嘅邪恶势力要离开，所有负面思想要离开，所有嘅罪要离开。耶稣叫我系得胜嘅。 啊，哈利路亚！所有邪灵都要离开。啊，哈利路亚！耶稣得胜嘅，邪灵一定要离开，邪灵一定要离开，邪灵冇权柄喺度奉耶稣嘅名。所有邪灵要离开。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我哋可以开心快活，开开心心，因为耶稣系得胜嘅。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得胜，得胜，哈利路亚。 大声大声哈利路亚，大声大声哈利路亚，基督徒已经大声哈哈哈，大声大声哈利路亚，大声大声哈利路亚，大声大声哈利路亚，基督徒已经大声哈哈哈，多谢天父。 多谢天父，我哋因为神而欢喜快乐，啊哈哈哈哈，欢喜快乐邪灵都会更快离开嘅。 耶稣居住在居长我哋心中，我哋欢喜快乐，邪灵就必然要离开嘅。奉耶稣嘅名，邪灵必定要离开。多谢主，求主赐俾我信心，深信我哋系靠住耶稣必定得胜。耶稣系掌王权嘅我哋就欢喜快乐。多谢天父赞美天父，感谢天父荣耀重赞归俾天父。哈利路亚，感谢天父，祈祷奉主耶稣圣名，阿门。多谢天父，多谢耶稣。哈利路亚。